你幫邊個混血啊？你幫邊個混血啊？你講啊！你呢個香港混血犯法㗎嚇？講嘢啊！香港混血犯法㗎，你入邊嗰啲嘢唔好扮聽唔到啊！我送咩貨啊？你開打開啊！你自己影住你啊！我唔係報警拉實你即刻。而家即刻叫差人嚟拉你啊！你唔肯打開佢。拉差人打開。係啊，叫差人拉你啊！打開咩啊？你打開啊！佢係咩啊？咩人？而家你落嚟拉你啊！你而家打開，你屎混血啊嘛！咁你問下差人嚟。而家就嗌差人嚟拉你，得玩嘢啊嘛！你唔肯打開啊嘛！我打開。同你講，你即刻打開，你講得地下打開，你屎混血啊嘛！你即刻打開佢。你老母混血黨，你咪想俾人拉？你混血黨，你知唔知呢啲血人哋驗完攞嚟做咩㗎？人哋販賣器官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幫邊間公司做嘢㗎？你咪幫開聯啊？開聯創新基因啊？問你㗎，你老細邊個啊？冇扮唔識聽啊！同你講，你打開呢啲嘢啊！同你講，你係變屎混血嚟㗎！同你講，即刻打開佢，打開啦！你唔肯打開嘛？唔打開，我即刻叫差人嚟拉你。咁我打開佢啊！你打開佢啊！屌你老味！你即刻同我抌撚晒佢啊！如果唔係，即刻叫人嚟拉你。同你講，你知唔知呢啲人女死幾撚多人啊？柬埔寨嗰啲就係俾人捉㗎呢啲。咁惡啊！唔使咁惡，而家即刻開！你而家即刻打開佢啊！而家叫你即刻打開啊！咩唔使咁惡？你快撚啲啊！同你講，你冇得同我玩嘢啊！你咪想打我啊？而家叫你打開佢，你抌撚咗佢我就算數。我今日就放過你。你個老細邊個？講。我都唔知你意思。你而家你上次邊個？你電話而家即刻打開，俾個電話號碼我。你知唔知而家一年女人死幾撚多人啊？同你講。俾人捉緊晒佢㗎！我唔知㗎。你知唔知你做埋呢啲嘢好撚陰濕㗎？你知唔知你女仔幾多人啊？你唔知。打開佢先啦！你而家即刻同我打開。做咩？你咁惡啊？你想打我咩？我而家叫你打開佢啊！打開啦！打咩啊？你而家打開佢啊！叫你。你咁我做咩啊？你咩？而家你唔撚使我哋啊！你而家傷天害理啊喺度！你知唔知你兩死人啊？報警咯！你而家報警咧？報警咯！拉鳩你咪拉鳩你咯！屌你老母！使撚冇禮貌啊！你咁我做咩啊？冇啊得！你今日打開嘛？你打差人嚟到你死緊㗎！你香港屎混血我同你講。啊！你係咪想有事啊？同你講，你香港屎混血你死緊㗎！你咪打開嘛！同你講。死緊咪死緊咯！死緊咪死緊嘛！得啦，咁咪就叫差人嚟拉你啦！同你講。自己咪自己咯，自己唔俾啊！你知我得起咩？你知啊？自己咪自己咯，自己咯！你個撚樣戇鳩鳩，點解打俾你老細啊？求救啊！同你講。我求救咩啊？我想求救咩？你個撚樣臭閪，屌你臭閪啊！你撚抌啊嘛！屌你老母嚇！你閪血同你講，屌你老母！你攞個手機啊！我俾你老細啊！同你講。你個手機係嘛？你而家抌緊佢。我抌咗佢 OK 啊！你抌啊！你抌翻個手機啊！你抌先，你抌咗先。我抌翻先。攞翻手機啊！你攞翻嚟先。你攞我手機做咩？你個撚樣，屌你老母屎混血！屌你老母！唔好手腳啊！販賣集團啊嘛，同你講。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啲咩啊？我睇下，全部我睇下。販賣人口啊！同你講，你即刻拎撚埋出嚟啊！同你講，你抌撚晒佢啊！唔係我同你講，我即刻話俾你聽，你喺香港有你死撚緊啊！同你講。死撚緊。係啊！你而家屌你老母，你成個俾人睇光撚住晒㗎，係啊！你唔撚抌啊嘛，入邊嗰啲，同你講。我睇下，我睇下。點啊？你想逃走啊？同你講。做緊咩？你個撚樣，你老母販賣人口咁啊！屌你咪屌你咯，你死柒頭！你柒頭柒閪啊你嗱！你攞出嚟啊！揾佢講。你老母呢個撚樣揾佢啦！咁你販賣人口嗰啲嚟㗎，仆街嚟㗎！咁撚多包血啊嘛嚇！喂，係啊，捉到佢，仲攞佢可以你老母插玩事！你睇下全部都血嚟㗎嚇嚇！你全部都血嚟㗎，你全部你攞緊手啊！屌你！你老母即刻同我啦嚇！拉你面㗎，拉你頭費，唔好打我啦！屌你老母！臭閪一唔對撚死仔啊！屌你老母！你仲係冇嘢嚇？走啦！夜身有事啊！有撚樣！